有一刻停止過我。咁唔知 Super Girls 你哋聖誕節會唔會停一停你哋嘅工作呢？難得 Christmas 有翻個假期，你哋會唔會趁機會開翻個 Christmas party 玩翻下咁啊？會啊，其實都 plan 緊嘅，因為我哋都諗住同 C AllStar 啊，或者之前舞台劇嗰啲朋友仔啊 Ken 啊 J 風啊 Enjoy 佢哋一齊搞個 Christmas party 啦，都有講話要交換禮物嘅，但係到而家都仲未度到一日係大家都可以係 free 出嚟，太難夾啦！即係可能我哋 day off 嘅時候，佢哋又有嘢做啦，都唔知道可唔可以喺 Christmas 之前做完呢一件事。Sharona 啦 ，Yanny 佢生日啊，係再加埋聖誕節，再加埋我哋 fans club 嘅成立咧，就可以一齊搞。佢哋講開生日我就問問地，因為我見到我哋舞台劇個 group 啲人講話22號，不如就講，但係冇人記得我生日咯，佢又竟然約22號生日，我一直冇出聲呢個經已經冇咗啦。其實咪就係為咗慶祝你生日，點解你要講出嚟啊？好姊妹啊，姊妹。哎呀，你哋好姊妹嚟噶嘛，唔好嗌交啦。Yanny 都唔好嬲啦，我相信佢哋應該會買禮物俾你嘅，到時。